你咁煮，我咁教。今次同大家整翻一個咧係大人細佬哥都中意食嘅紫羅炒牛肉。切呢個牛肉條，大條啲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醃牛肉啦，一個2湯匙嘅水落去咧，就可以令嗰個肉咧係嫩滑啲。咁啊開始暖暖地咧，咁我哋可以放啲牛肉落去啦，係暖暖地，跟住好均勻咁咧，就將嗰個牛柳條咧係將佢鎖住個面。咁呢個砂糖落去咧，就將佢咧，即係嗰個薑咧有少少嘅甜味啦，同埋咧有少少焦糖味啦。柳條放落去啦，你見到佢一辣一辣嗱幾好。咁呢個餸咧一定要夠香，同埋咧唔準係出水嘅，一出水就肥佬，去上一碟啦。